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咧荃灣呢度，正我哋一場安靜舞會。全力支持夜王首演禮，請最熱烈嘅歡呼聲，俾我哋夜王一眾嘅博士幕後。大家要做嘅大聲嘅歡呼聲，歡迎我哋現場所有嘅嘉賓同朋友。歡迎晒各位，亦都喺度咧介紹一下我哋夜王呢套電影先。就由我哋導演，冇錯啦，喺現場呢度啊，伍偉倫同埋監製啦，江志強，仲有何韻玲，同埋咧由黃子華、鄭秀文、黃嘉莉、陸偉倫、陸振傑、何啟華、楊思榮、陳文李心凌、林依彤同埋鄭麗英主演，亦都會睇咧就係我哋嘅大年初一正式公演嘅啦。咁而故事方面咧，簡單講少少就唔劇透啊。咁就係咧關於我哋咧冬日夜總會被收購啦。咁由子華神飾演嘅歡哥咧，就要面對呢個挑戰。而咁啱咧，公司新任嘅 CEO 咧，竟然就係歡哥嘅霸道前妻，由 Sammy 飾演嘅 V 姐。咁帶領一班嘅女公關同埋職員咧一齊咧面對呢一個嘅挑戰。今日我哋冬日夜總會嘅全人嚟到現場呢度，同日全部都喺晒現場呢度啦。非常之開心，咁同時咧，我哋即將就會邀請佢哋嚟到台上同大家傾下偈嘅，喺度請大家最熱烈嘅掌聲同埋歡呼聲，有請子華神歡哥帶領一眾嘅靚女公人公關一齊嚟到台上，包括 Coco 姐黃嘉莉、Mini 姐廖子瑜。仲有旗下嘅靚女女，包括楊思榮、譚文軒、李心凌、林興紅，仲有鄧麗基，歡迎晒佢哋。呢個時候咧，我哋先有請歡哥帶領啊，我哋一眾嘅冬日靚女女咧影張合照先。我哋可以望望我哋舉一手嘅大會攝影師前方位置啊！大家今日咧要開心熱鬧同埋夠大聲就最好啦！我睇到大家大聲講好靚啊，係咪啊？覺得靚女嘅俾多啲歡呼聲！好，我哋望埋旁邊全部朋友啊，一齊望望左手邊先，一齊望望左手邊。好，我哋望埋右手邊，有請咁多位，一齊望望右手邊。好，影完靚相之後咧，我哋將會邀請各位一齊傾下偈嘅。我哋有請工作人員係啦，將咪交到去每一位演員手上邊。咁啊，同佢哋傾下偈先。咁啊，先想問下子華神啦。咁其實大家都中意子華神嘅金句同埋咧好多電影當中一啲精警嘅對白啦。今次喺夜王當中，歡哥有啲特別嘅對白，子華神想送俾大家咧。我諗咧嚟緊馬年啦，各位，咁我喺戲裏面咧同阿 Louis 咧講咗句説話咧係好緊要嘅，希望馬年大家都記住，做乜嘢都好，最緊要好肯開心。即係代表非常開心咁解，認同嘅俾多啲掌聲，唔該。好啦，嚟到 Louis 咁亦都想問下 Louis 同埋 Fish 啦，兩位好姊妹咧有咗合作啦，而且咧亦都係獨自嘅班底添。咁都想問下啦，今次其實我哋呢一套咧唔係普通嘅喜劇賀歲片咁簡單，亦都有好多嘅 message 同鼓勵嘅説話啦，想俾啲觀眾。你哋合作嘅時候有啲乜嘢嘅點滴可以同大家分享咧？其實對我嚟講係第一次有咁多女仔一齊去拍一套戲，嗰個 chemistry 係好正好嘅。咁亦都希望入場喺呢入場嘅觀眾會感受到 DJ Girls 嘅熱情啦，同埋佢哋嘅義氣啦，同埋佢哋嘅靚啦，所以同埋每一個都各有特色嘅，所以希望大家都真係買飛入場多多支持。冇錯，各有特色，但係有一個共同點都係靚女。冇錯啦，再嚟阿 Fish 啦，有啲咩分享咧？我覺得好開心可以再做，其實做翻佢一齊
啲細事嘅情況。咁我每一日翻工咧就係好開心，雖然我哋日日要交，但係都有一種哇，好想快啲瞓着，跟住快啲起身翻工，見到大家玩得真係好開心。你好有香港人嘅精神，好中意翻工㗎，係非常之好。再嚟問下我哋東翼嘅靚女啦，咁其實咧我哋今次咧就係講翻咧當時夜總會啦，同埋可能尖東喺2010年左右嗰個年代嘅好多嘅昔日嘅情懷啦。對你哋嚟講，其實當年嗰種嘅尖東啊，或者紙醉金迷嘅世界嗰種嘅印象咧係點咧？不如仲係講下咩事先 Hello， 咁多位老細，大家好。正下講老細，識都唔係。紙醉金迷嚟講咧，我就覺得係對我哋嚟講有啲遠嘅，因為其實唔係好清楚嗰陣時。咁但係我覺得劇組非常之犀利，因為當我哋第一日行入個 set 嘅時候，已經覺得好，即係好係我哋想象中嗰種感覺，即係佢哋整得好靚，佢哋道具組嘅所有嘢都好仔細，所以我哋今次拍攝係真係好開心，我哋每日都好似尋寶咁啊，成日嘅時候偷啲道具翻去袋。借用啫，係啦，係啦。仲有把遮真係多。會還翻嘅。會還嘅，會還。好啦，再嚟 Mandy 咧，都想知啦。今次個角色叫 Chilling 喎，Chilling 通常都係又高又靚，好似你咁啊。咁有啲乜嘢嘅印象可以同大家分享翻啊？咁循例大家先生，各位老細大家好。咁我自己對於尖東其實我出世嘅時候咧已經好家好以前嘅 fans。係。但最記得係我第一次喺倒數啦，跟住嗰陣時啲媽媽可以其實呢個嘅只能夠我呢啲零後去睇翻好多消失咗喺。你一講00後台下嗰啲人笑得幾開心，肯定阿倫你都00後啦，1900年之後出世嘅。所以呢個嘢睇翻好多我見過嘅，我覺得係好咁樣去睇翻。咁你想講啊？你開着咗佢個掣啦，係啊，00後代表係咪轉頭嗰個想你同你傾偈啊？同你參會。好啦，咁繼續我哋嘅正心嚟嘅。好開心啦！自己可以先生表演呢套咁大隻嘅電影啦。我覺得呢套戲最吸引我咧，起碼係嗰個 message，即係嗰個精神文，即係世界艱難嘅照。咁其次咧，我覺得係即係將成個尖東嘅氣氛咧，好似重演翻出嚟。係呢個我自己都冇乜睇過嗰件，我覺得係好有經驗嘅一樣嘢。咁希望大家即係好似我哋以往好似好熱鬧咁樣啦，約埋朋友一齊睇戲，一齊行街，即係多啲面對面嘅交流，開開心心其他嘢。冇錯啦，約埋咧入戲院睇夜王就更加完美啦。再嚟問下 Hazel 啊，作為最年輕嘅代表啊，可能你係完全係冇經歷過嗰個時代啦。咁但係可能睇到一啲唔同嘅作品，會唔會都有啲嘅印象喺度咧？我好開心，可以參與今次嘅拍攝啦，咁就可以體驗到咧紙醉金迷嘅感覺，同埋希望大家入場睇完都開開心心咁去食我哋拍攝，開心。一睇就會知道好開心嘅，睇多幾次，再嚟睇下結衣啊，係啊，結衣。我自己都係 Jess 啦，係要同老細打聲招呼，唔該老細，大家新年快樂。係啦，咁咧我對尖東嘅印象咧就係我會同一班 friend 一齊去唱 K 啊，同埋大時大節去登城嘅一個好靚嘅地方嘅。但係我當時拍攝咧，我好震撼嘅就係因為個景咧真係搭得太靚啦，係好有翻到佢以前紙醉金迷嘅感覺咯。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入場睇啊！介紹多啲朋友一齊去睇下，去感受下嗰個時代嘅地方。一齊約埋去睇 ，thank you，而家細台上多位，俾啲掌聲歡呼聲。咁我哋先有請各位咧到台前休息一陣先，轉頭咧再邀請各位嚟到台上。好，我哋有請係啦，潘剛帶領我哋 J 嘅一眾靚女女係啦，可以先嚟到台前休息一陣先。接住落嚟咧冇錯啦，咁除咗我哋潘剛同埋一眾嘅冬日靚女之外咧 ，V 姐都嚟到現場啦。一眾嘅型男，可以望住係咪一眾嘅型男嚟到現場呢一度？我哋請大家真係要最大聲嚇，歡呼聲麻煩，有請 V 姐謝秀芬。帶領我哋一眾嘅靚仔，我哋靚仔嘅首席代表係導演2位啦。導演頭先送咗好開心嘅手勢俾我。好啦，繼續有謝君豪，君豪哥。
阿啲何啟華。我都想多位先俾大家影張靚相先。我哋用霸氣 V 姐教大家點樣擺個霸氣嘅 pose 啊！好，或即刻嚟啦個霸氣 pose，導演個膊頭要伸出啲係啦，咁就最完美啦。我哋望一望中間嘅位置先。話導演好努力，同埋阿兩個機房係啦，阿 Dee 都錯晒出嚟啦，個頭。我哋一齊望一望中間上嘅位置先。幾段相之後再請佢哋同我傾下偈啦。我哋望一望飛緊手呢位最高嘅攝影師先，盡情叫啦大家。好啦，你望埋左手邊嘅傳媒朋友啊，有請各位望一望左手邊。下邊好多粉絲啊，導演你哋真係啊！你哋教你啲大 pose 喎，我哋望右手邊嘅各位傳媒朋友啊，各位一齊望一望右手邊。好，係咪都影咗靚相咧？咁我哋呢個時候有請工作人員係啦，將交俾咁多位，我哋一齊傾下偈先。我首先咧，好想問下 V 姐先啊，因為我哋咧其實現場觀眾咧一路聽緊一首好好聽嘅歌，叫做咩名啊？《星獸傳說》，冇錯啦，仲係 Shine 一次嘅 version 啦。咁其實知道咧，今次 Sandy 咧就為咗我哋夜王咧，其實有一個好特別嘅 version 嘅同時咧，仲錄埋 MV 添喎，拍埋 MV，而且仲有兩個 rap 嘅代表喺度添。咁樣同大家分享下成個過程咧。呢個過程其實咁呢隻歌擺呢套戲裏面都係導演嘅主意嚟嘅，因為導演剪片嘅時候發覺原來即係呢首歌係某個場景好啱，同埋呢隻歌亦都係正正代表嗰啲年代嘅嗰種美好，咁所以導演就俾咗個人我要翻新整，好似將一間舊屋翻新咁，我就開始呢個翻新嘅工程。咁好多謝有阿倫啦，同埋有阿Dee一齊去唱呢歌。其實我哋台下所有女仔都一齊唱緊呢隻歌啊，咁個緣由就係咁咯。俾啲掌聲咁多位先參與嘅。咁再嚟啦，提到阿Dee同埋阿倫啦，就有做呢個 rap 嘅擔當啦。可唔可以分享下同 Sandy 今次合作感覺點樣咧？咁我就其實好開心，因為首歌完咗之後咧，Sandy 係好 sweet 咁樣 DM 我。講咩咧？佢叫我你唱得好好啊 ，rap 多啲啊！係啊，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嚟㗎，對我嚟講。係啊，因為我 rap 嘅有啲驚啊，懷疑自己唔得㗎啦應該。但係佢咁樣鼓勵我之後咧，我就覺得唔係鼓勵，呢個真係認同。呢隻歌如果冇你兩位參與同埋舞台下嘅女仔一齊唱，其實爭好遠。多謝。多謝 Sandy。咁阿倫就勁啦，交翻俾佢自己講。勁在自己講。唔係淨係啲獨兩嘅，即係獨兩。Sandy 佢都好咁樣對佢都有嘢。咁佢又講咩咧？我想知道。佢都係多謝我參與一齊去 rap 呢首歌啦。但係即係佢就冇話我 rap 得好好用嘅 rap。你唔開心啊？睇到有少少咯，係真誠咯，呢啲咪真誠咯，係叫真和氣真誠啊！真係多謝你嘅。佢真係多謝我嘅，即係所以佢就純粹多謝。係啊，純粹佢多謝我參與啦，即係佢就冇呢啲係真嘅，佢冇特別話你係咪得好，即係佢就係你多謝你參與㗎。Sandy，你想唔想喺台上講一次嗰樣都好好啊？我打漏咗兩隻字啫。唔係，其實我覺得呢唔係，我覺得呢啲唔係 rap 㗎，呢啲真係 rap。我哋叫做我係數白林㗎嘛，係啊，其實數白林嚟嘅，咁啊啲嘢就係都好叻㗎啦，有港式嘅味道喺度。我都係跟佢學嘢，一齊跟阿倫學嘢。互相學啦，互相學習。好啦，你太陽啦，到導演咧都想問下啦。由上次咧其實就係為社會發聲嘅題材啦，到今次咧夜王變成一個嘅總會比較開心嘅一個環境啦。其實最想帶到嘅訊息係乜嘢咧？哇！好多粉絲喺度嘅。之後會開開心心啦，就算喺任何嘅一個逆境底下，都可以揦住嘅希望繼續行落去。真
世界艱難，我哋招客。好啦，我哋再嚟問下潘豪哥啦。潘豪哥今次嘅角色咧就係一位客人姚生喎。其實潘豪哥你自己印象中當時嘅夜總會應該都聽過下嘅，係點嘅咧？係啦，因為你未去過。係。就話呢樣嘢嘅時候，我第一個細蚊仔嘅。係。所以今次真係搞啦，因為喺呢度咧，咁啊真係講件半大事，因為好開心啊，又有氣氛，又學到嘢，咁啊即係今次嘅拍攝好愉快啦，同埋阿 Sam 啊，亦都係綠色大狀嘅班仔啊，一齊喺夜場嗰度拍戲即係好似唔真嘅，咁大家都有睇下知嘅啫。夜場啊，即係夜場多啊！好 Q 啊！呢個我哋平時開多啲夜場啦，早場同晏對場都有嘅。好，再嚟小野。嗱，小野想問翻今次其實可唔可以為惡人擔當咧？喺呢一套電影入面，我形容係任重道遠啊，因為咧因為重道遠化嗰邊第一入場睇就知嘅，其實係一個對晒廿幾個嘅，即係我係企喺大家嘅對立面，咁所以咧我做得唔夠好咧，咁觀眾未必會認同嘅，咁所以希望大家見到我都係憎我，咁啊我會嚟多啲。同好似同阿潘哥同阿 V 姐都有啲衝突嘅喎，喺個戲入面。個衝突主要係源於人嘅，就係咧有一場其實係阿 V 姐就要拯救半個大資源嗰日咧，都唔得夾，我係聽日你加多班。係啊，我心諗啱 V 姐你講啦，阿 V 姐你潘哥我都死㗎啦，咁啊兩個揀嘅話，可能潘哥都係抵諗啲啦，求其飯都驚㗎嘛。到時問下阿潘哥個心情係點樣啦？當時，好呢個時候咧，我哋俾啲掌聲台上咁多位 thank you，亦都有請各位咧繼續留步嘅，因為接住落嚟咧，我哋都想邀請嘉賓啦，同埋其他嘅演員嚟到台上嘅，我哋謝大家熱烈掌聲，我哋睇下我哋工作人員準備先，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邀請嘉賓同埋其他嘅演員嚟到台上。我哋首先有請 EXA 安盛中國大陸、香港及澳門行政總裁委員會理事 Sally， 同埋我哋一眾演員，包括黃子華、黃丹妮、廖子瑜、楊思榮、譚文軒、李心凌、林希彤同埋鄧麗英，有請咁多位。咁我哋呢個時候咧，有請工作人員準備將我哋嘅啟動裝置咧搬到嚟台上。咁我哋咧轉頭就會有一個啟動嘅儀式、亮燈嘅儀式啊。咁喺亮燈儀式之前咧，都會邀請大家咧補張領獎先嘅。咁我哋見到咧好靚啊，非常之華麗嘅夜王嘅呢一個裝置咧，陣間我哋全場一齊由3開始倒數啦，咁就邀請台上嘅幾位嘉賓，咁多位嘉賓咧一齊向下拉動呢個裝置向下拉嘅，咁就會進行亮燈嘅儀式。我哋 hold 住可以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同埋大會攝影師影張相先啊，咁我哋一齊望望中間係啦，揮手呢一位。好，我哋繼續望中間位置，然之後咧，我哋望埋左手邊啊！我哋望多次中間先，係啦，好多張靚相。好，我哋影到靚相之後咧，我哋一齊由3開始倒數啊！準備，3、2、1，中夜王超級大賣！呢個時候咧，亦都有請台上咁多位繼續留步。咁呢個時候咧，亦都想邀請我哋今日嘅場地支持 Elements 元芳為我哋夜王提供咗咁豪華嘅場地，做我哋嘅首映禮。而家我哋有請港鐵公司常務總監物業及國際業務鄧子輝先生，同時有請安樂景點老闆江志強先生。有請嚟到台上一齊影張大合照，我哋一齊望望中間舉手嘅大會攝影師。
好，我哋排好咗個位置再影啊！唔該晒咁多位。好，一齊望一望中間先。好，我哋望埋左手邊，係啦，我哋全部朋友好出係場啦，唔該晒各位。同時望埋右手邊，唔該晒咁多位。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先多謝 Sally 先，有請 Sally 可以先就座。台上咁多位繼續留步，我哋好多張靚相，唔該晒各位。係啦 ，Louis 你太高啦，自己調節一下個身高啊！好，我哋望一望上啲位置。靚相之後咧，我哋先有請鄧生同埋江生咧，可以先到台前就座，唔該晒兩位。咁我哋台上各位繼續留步啊，唔該晒。今日着得咁靚，都要影多啲靚相。咁我哋接住落嚟咧，想邀請埋我哋監製 Ivy， 仲有我哋一眾嘅演員，包括蔡慧琪。趙君如，係啦，俾多啲鼓勵我哋中人嘅靚女啊！仲有黃子瑩、馮靜欣、黎美君、周子慧。蓮花、徐浩昌同埋陳建亮，有請咁多位。好，我哋排一排好咗之後咧，一齊影張大合照啊！哦，好啊，我哋有請麗英同埋 Hazel 可以行前少少啊，係啦，再艱難都要向前行啊，係啦，麻煩晒。好，係咪完美咧？向大家嘅係睇下攝影師點樣講先。好，我哋先望下前方攝影師。再嚟，我哋望最高呢一部相機啊！好，我哋望最高呢一部相機啊！唔該晒各位，係咪俾個 like 咧？一齊冇錯啦，為我哋嘅王一齊俾個 like 先，唔該晒各位。好，我哋好晒靚相咧，係咪各位 ？Thank you， 唔該晒台上咁多位，咁亦都提提大家，我哋嘅王咧，大年初一就會正式公演啦。咁啊，同時咧都邀請大家記得入場支持啦。咁我哋有請工作人員係啦，將咪交俾青年子華神同埋導演。咁喺我哋今日嘅首映禮完結之前咧，知道三位都有啲嘅説話想同大家講喎。咁就係關於咧，好似係我哋多啲嘅觀眾入場等等嘅呼籲啊。不如由導演先啦。希望大家呢個農曆年入戲嘅睇戲，唔止我哋呢個，所有港產片都支持，多謝大家，多謝。既然係咁，不如狼啲啦，係電影都支持啦。好啊！新年流流咁多時間，一部夜王，我諗你都係最多都係睇3、4次、6、7次咁嘅啫。咁睇完，仲有好多時間睇其他嗰啲嘅，睇晒佢啦，好嗎？好。Sally 咧？睇電影不如聽埋我隻歌啦！OK， 好，一齊支持啊！同時咧都有個好消息咧，就係我哋嘅王咧，唔單止係香港、亞洲、歐洲、北美同埋澳紐公映啊，都會一齊支持啊！咁啊，同時咧呢個時候我知道咧，大家好似有個驚喜送俾我哋現場嘅朋友，頭先。